歡迎大家收睇今集嘅創業軍師。而家香港咧，大學生要創業咧，真係可以擁有非常豐富嘅資源嘅，可以有唔同嘅資金嘅資助啦，有唔同嘅孵化器啦，又或者可以參加唔同嘅創業比賽。Phoenix，我哋咧今日咧就請嚟一位咧大學嘅代表啦，同我哋講下咧新生代嘅創業嘅。我哋有請阿 Ken 啦，葉文學博士，葉博士你好。誒，大家好，葉博士你好。你好。阿天啊，我回想翻咧，我嗰陣時創業咧就真係好似單打獨鬥咁樣，冇乜嘅支援，唔知而家有咩嘅變化嘅咧？變化都好大啊，因為你都真係嗱 Phoenix 咧係我識一個創業嘅先驅嚟嘅，即係喺佢嘅年代，我聽過佢嘅故仔好多次啦。佢全班係咪有30幾40人啊？係有2、3個創業嘅啫，佢係其中一個，而另外嗰2個都係佢 partners 嚟嘅。哇即係我哋個年代咧，我比佢仲早1、2代啦。其實你話讀完大學去創業，我哋當年係冇呢個諗法嘅，通常都係去做政府工係最好噶啦。但係而家大學生創業係點諗嘅咧？係一個好 sexy 嘅 term 嚟㗎。好多同學就算未畢業咧，已經諗緊啊，我會唔會可以有一個做 college dropout，跟住咧就可以好短期內咧就成功做一間unicorn 係啦，市值10億美金嘅新創公司。因為而家外國對美國好多例子啊，係嘛？25歲已經係做咗啦。譬如近排咪有一位亞裔人士嘅，俾另外一間科技公司用好似140億美金收購咗，請咗佢做 CTO 嘅。但係未做呢樣嘢之前，佢自己間公司已經係25歲嗰陣時已經係市值過1個 billion US 㗎啦。咁睇到好多啲例子，好多年輕人就話：我可以係變成佢㗎。所以而家即係學生嘅諗法都非常之唔同啦，都未必係講緊大學畢業之後啦。讀緊大學嘅時候已經係可以有呢個諗法，甚至係做緊佢哋一啲創業嘅計劃㗎啦。咁嗱，以你哋大學為例啊，其實大學而家個角色喺新生代創業係點嘅咧？係鼓勵啊，即係好積極鼓勵多啲啊，定係後方支援多啲嘅咧？我諗兩者都唔係嘅。我諗創業係一個自己行出嚟嘅路。咁我覺得大學主要角色就係咩咧？可以俾學生一個空間，容許佢哋犯錯嘅，係啦。咩意思咧？就係哇！如果你現實世界裏邊唔好話自己創業啦，你淨係幫老闆做一樣嘢，如果錯咗嘅個成本好大嘅喎，係嘛？咁但係大學咧，我哋可以容許錯，係啦。我哋都抱翻一個好似而家成日都講嘅，所謂一個 sandbox 啊，一個沙盒啊，去俾你去做一啲實驗，去 make sure 你個 prototype 啊，你嘅 business model 啊係有市場嘅。咁甚至乎我哋有老師啦、導師啦、mentor 啦。直接有時間佢可以俾你去更改呢啲錯誤咯。咁所以我覺得簡單啲講一句啦，學校最主要角色就係俾同學去一個可以受控嘅空間，可以犯錯嘅空間，去慢慢咁成長。同埋一樣嘢，我覺得係喺大學裏邊嗰個創業概念而家係唔同咗嘅。以前咧，即係唔係好多年前，可能都係講幾年前咧。喺大學裏邊創業，好多時候可能係除咗學生之外，教授有參與嘅，但係都係比較流於學術方面嘅。而家我見好多大學係唔同㗎，喺出邊請人翻嚟，真係本身係一個企業家，又或者有企業經驗嘅人，手把手去做呢件事，淨係呢個角色位，我覺得都有唔同咗啦，已經係。喂，我諗而家所有嘢都成熟咗。一開頭唔係咁多人創業嗰陣時咧，個框架都係比較遊戲式、比賽式階段式嘅。總之你有第一個階段，咁但係你創業或者發達啊，有冇 formula 㗎？冇㗎嘛，教唔到㗎嘛。咁唯一點樣可以咧，就係你揾一啲人做過、成功過、有經驗嘅分享咯。咁所以點解而家係多咗好多業界嘅人去參與？因為而家我哋實戰係重於多過 theory 咯。特別而家有 AI 啊呢啲咁嘅來臨啦。的確咧，創業咧要落到場先知嗰個項目 work 唔 work 㗎嘛。咁啊，即係其實坊間都有好多唔同院校咧，都有好多一啲創業嘅支援，即係俾到而家啲學生嘅。咁對於你哋學校嚟講，會唔會有啲即係特別少少嘅一啲配套啊，或者啲政策去專門去幫助翻即係你哋嘅學生咁樣嘅咧？嗱，其實實不相瞞啊，你睇下所有全香港嘅大學啊，或者啲創業平台啊，其實所有提供嘅都係差不多㗎啦。即係有咩種子基金啊、框架種子基金啊，跟住有啲培訓啊、workshop 啊，甚至乎有一啲advisor 啊、mentor 啊，或者可能有個 co-working space 嚟，每一間大唔大學都有㗎啦。咁我唯一講我而家點樣去幫我哋嗰個中心處理咧，就係我覺得係設計上同埋理念上嘅 mindset 有啲唔同。
個 mindset 尤其是我哋唔想係純粹係一啲比較象徵式嘅嘢，即係例如譬如當好多時咪話會配對啲學生同一啲 mentor 嘅，我哋唔係想佢哋每個月出嚟飲杯咖啡、影張相咁簡單，我哋真係揾一啲 advisor，譬如我自己都係 investor 啦，我哋當自己真係 investor 去 judge 你嗰盤嘢，係啦。譬如當之前我應承咗，我話俾幾多錢你嘅，哇咁都要 by stage 都有 milestone 㗎，你 hit 唔 hit 到咧？係嘛？你 delay 咗點解咧？同埋我會逼你去揾下，係啦。同埋就算你講嗰啲 proof of concept、market research 嘅，喂，你都係要實踐俾我睇。即係例如我其中一個 requirement 就係啲同學啊，譬如你個 proof of concept 好簡單，你唔好同我講 work 唔 work，你出去揾50個你嘅 potential target audience，等佢話俾你聽得唔得？係嘛？即係我成日話用嗰個。跟住雲嘅引領，抱擁每段千變萬化嘅旅程。雲上天開，盡享未來。雲향 Cloudfield 例子就係自己讚自己靚仔冇用噶嘛，要人哋話你係靚仔至係得噶嘛。咁如果你嗰啲受眾覺得呢樣嘢係得，第二就係佢願意俾錢，因為好多人創業咧就係話我解決一個問題喎，但係首先你嗰個問題夠唔夠大，大到人肯俾錢你咧？係啦，咁呢個又係一個問題啦。咁最尾咧就係我哋要令到學生就係佢諗嘅嘢咧，最尾係可以同個產業去接軌嘅，咁至可以落到地咯。係啦，嗱你啱啱講開咧，就係嗰盤生意啦，或者個計劃咧，要同市場同產業去接軌啦。點樣可以幫學生達到呢一步咧？因為始終佢都係一個學習嘅階段，又或者佢有好好嘅理念，佢甚至個原型產品都未有嘅。點樣係喺學校嗰度或者你嗰度可以令到佢件事可以投入個商業社會裏邊咧？第一我就係有個 mindset 咧，我要搣甩去玩比賽，已經唔係留於比賽啦，係啦，去攞獎呢個咁樣嘅最終目標。因為好多時啲學生第一步就係話教授啊，嚟緊下個月有呢個比賽喎，呢個就係佢哋個 requirement 啦喎。咁我想一聽到呢啲我就喂 stop， 呢個唔係做功課，係啦。同埋你做完份嘢咧，唔會有人話俾你聽係值幾多分嘅，係啦。創業咧係個市場話俾你聽得唔得？係啦。咁所以如果由呢步咁樣開始咧，咁你 build 嗰句咧就會 solid 好多啦。同埋我特別喺一個特別你會揼 MVP 嗰個階段啦，我會係比較對佢哋 harsh 啲嘅咯。因為好多人咧係唔係好真係唔明到 MVP 係乜嘢，佢哋會覺得哎呀呢嚿嘢我要去到某一個 stage 我自己可以拎出嚟喎。但係其實佢都唔知道，其實如果你個 business 係收緊啲乜嘢。咁其實你可以 strip 走99%嘅，呢個就係你 MVP 咯。咁呢啲就可以係我哋喺平時我啊，或者我哋其他啲老師啊，可以幫到手嘅嘢咯。咁你預見過有冇啲項目你係即係幫佢哋由開頭有個概念，慢慢修正，跟住真係可以市場認同嘅咧？譬如例如我哋近排有一個好成功嘅例子啦，就係做一個電子遺囑，但係用區塊鏈。去 power 嘅，咁就算我哋玩咗好多比賽啦，好成功入咗圍啦，但係去到真係好多一啲唔同嘅 stakeholder 啊、regulators 啊、政府啊，甚至有一啲有興趣去同你合作嘅伙伴啊，去問你了解多啲嘢嗰陣時咧，其實我哋係好多一啲 question mark 喺度嘅。咁我哋就犯咗個咩錯咧？就係好多人就係為做而做，即係例如為加 AI 而加 AI，為 Web 3而加 Web 3。為 FinTech 而家 FinTech，咁所以我慢慢幫佢 develop 就係話你解決個咩問題，同埋點解用 Web 3。咁後尾我哋可以 finally 就係 strip down 所有嘅 distraction 啦。其實我哋得2點嘅啫。Web 3有咩勁？佢有幾個特點可以 plug in 到我哋嘅 business。第一，資產追蹤；第二，權力分配，我權限分配，再加埋你個 smart contract， 咁就比現有嘅 product service 更加 efficient、更加 secure、更加 accessible 啦。係嗱，雖然市場上咧多咗好多創業嘅配套咁樣，但係咧其實落到場打嘅時候咧，成功率依然都唔算話太高嘅。咁點樣可以即係幫助到學生咧，即係面對住創業嘅時候高高低低，或者甚至乎失敗嘅時候，又點樣去面對咧呢件事？反而我教佢哋唔係一啲比較 philosophical 啊、心靈雞湯啊、咩正面思想嘅嘢，
反而我覺得錯咪錯咯。其實十個founders entrepreneurs 頭嗰幾檔都係好大機會都係失敗㗎啦。但係你要學識啲乜嘢咧？就係點解失敗啊？係啦。咁其實好多時同成功一樣嘅啫嘛。好多人咧成功咗咧，其實佢唔知自己成功喺邊度。咁所以佢咪唔可以 replicate 翻呢個 success factor 啦。失敗同樣。咁譬如當我而家見好多例子都係嗰幾樣嘢㗎啦。第一樣就係可能你個 business 唔 scalable。咁唔 scalable，你做嚟做去嘅都係得咁樣，咁唔會有 investor 會投你嘅。第二就係原來你而家提供嗰樣嘢咧係 supply 多過 demand 嘅，即係你嗰樣嘢係 OK 㗎，但係 demand 好細，但係 supply 好多，係啦。咁甚至乎你嗰樣嘢根本都唔夠 unique，係啦。咁你要知道你係錯喺邊度，你至可以改進咯。如果唔係，你就不停都係錯㗎咋。咁啊講到關於個心態啦，即係都要有一個即係試錯或者接受失敗嘅理念喺度啦。因為作為一個嘅創業家、企業家，其實創業可以成功嘅機會咧有，不過咧未必會太多，所以佢一定要心態上咧要調節好先啦。咁另外咧下一節咧都翻嚟繼續同阿 Ken 講啦，就關於一啲而家啦，我哋講緊創業一個紅利時代嚟嘅，因為真係你想創業咧，其實好多資源去幫到你做得好同埋係做得到嘅。咁大學生又可以享受一啲咩創業嘅紅利咧？譬如我哋講緊就係話 AI 嘅幫助啦，甚至區域嘅，而家可能佢哋做生意嘅 mindset 唔係淨係諗香港噶啦，可以大灣區，甚至係放眼全球，基地喺香港嘅咁樣。咁究竟而家學生做生意有咩紅利可以享受到咧？我哋呢節休息一陣翻嚟再傾。呢一個咧望落去就冇乜特別啦，係咪？雙餸飯啫。係。咁佢就真係用機械去炒嘅。睇個樣咧就唔好食嘅。呢個應該冇咁買嘢嘅。阿爺，我建議你副假牙帶穩少先咬。有啲富豪飯堂咧，好中意請客咁樣咧話，有咩？梗係要條黃魚啦咁樣。富豪飯局有冇去過？我諗邊個係富豪？係我啊定係佢？晚吹空肚講宵夜，星期三晚11點 Feel TV。建設更美好嘅社區，有賴大家出一分力。你嘅幹勁可以化解不便，你嘅援手可以減輕重擔，你嘅關懷可以慰藉心靈。關愛隊匯聚唔同背景同年齡嘅義工，聯繫社區有需要嘅人士。大家有需要可以揾關愛隊幫手，亦可以加入關愛隊義工行列，一齊拼出更好嘅社區。It's time. What time is it? The signs are obvious. It's time for something magnificent. something big, something new, something that moves you, something with a purpose. It's all threaded together. That's what movies are. 第98屆奧斯卡金像獎 ViuTV6 免費電視獨家現場直播。從頭到尾無人想起，為何天不造美？咁今日嘅主題咧就係邁向20週年。I miss you， 感動你，這份愛太神奇，真心愛用返你。前面是説好相愛這生，但承諾破。FWD 富衛保險情牽 Chill Club， 星期日晚9點半 ViuTV。佢哋係新搬入嚟嘅住戶，山雞都想變鳳凰。你一搬嚟就風波不斷，你到底有咩企圖？只要你應承，我就會守住你同你嘅女嘅秘密。我想保護我嘅屋企人，唔通所有嘢都係你策劃嘅？你為呢個家做過乜嘢啊？你嘅人問我做緊啲咩？好好聲聲嘅家人原來係咁㗎，到底想控制我到幾時啊？你哋都唔愛我，唔理我做啲咩決定，你都會支持我㗎嘛？親愛壞蛋，今晚11.7 ViuTV。繼續翻到嚟創業軍師嘅時間啦，阿 Ken 啊，上一節咧我哋講咗咧，即係關於咧而家嘅大學生創業同以前嘅學生創業心態上嘅唔同啦。咁而家大學生創業咧有咩時代紅利佢哋可以享受到咧？譬如講緊 AI 技術、資訊透明，甚至講緊係
唔同嘅一啲譬如大灣區裏邊嘅環境咁樣。我諗你頭先提到幾點都完全中晒。我諗第一樣就係起碼同我哋嘅年代比啦。而家所有資訊咧，我哋所謂叫好 accessible。譬如你一要學一樣嘢，其實冇難度㗎。根本如果你話你唔識一樣嘢，咁而家係一個 no excuse 嚟㗎。如果你仲同我講我唔識呢樣嘢，喂，你自己上網去睇啦。咁呢個就係我諗第一樣啦。第二就係而家可以好多唔同嘅平台啊、機會啊，可以開發啲產品，相對容易低成本嘅。甚至頭先我講 proof of concept。work 唔 work 啊？都好簡單，即係譬如你喺啲 social media 度開3個 page， 每個審500蚊，你已經大概知道，譬如每個 page 有唔同嘅產品㗎嘛，大概知道邊個得邊個唔得，係相對好容易。我哋嘅年代係做唔到，或者成本啊、時間要投放好多咯，係啦。咁但係變相有好處唔好處啦。咁個唔好處就係因為而家所有嘢都咁容易啦嘛。咁我哋個術語就係話個barrier of entry 啊，就低咗啦。咁相對咪多好多 competition 啊等等，咁特別而家又有埋 AI 啦。咁 AI 我覺得最頭痛嘅地方就係咩啊？好處先啦，好處就係而家如果呢樣嘢得嘅咧，可以幫你放大10倍、100倍、1000倍，特別嗰個 scalability 啊，可以快好多，係啦。咁但係相對啦，如果你嗰樣嘢唔得嘅咧，亦都會將佢放大，好快就會淘汰啦。即係以前可能你有6個月俾你犯錯，而家可能係6個小時，你就可能已經拜拜啦。係咪？淨係好似你而家我哋有啲 AI 嘅 agent 啊，每個禮拜都有啲新嘅上市㗎嘛。淨係近排一個好火紅嘅，同一個喺電腦裏邊係啦，同一個seafood啊，海鮮係咁都係 agent，嗰個都改咗3次名啦。你係咪先？係啊。咁你話俾我聽嗱，呢個世界係變得幾快咧？係啦。嗱，咁世界變得好快啦，咁創業者嘅特質會唔會都變得好快咧？即係比起我哋以前可能係講求某啲嘅技術為主嘅，咁而家新嘅特質啦，或者追求會唔會都有唔同㗎？我諗又係唔同嘅 upbringing 啊，唔同年代成長嘅關係啦。譬如我哋3位嗰陣時，我哋相信我哋讀書嗰陣時，父母都係想你讀好個書去啊，入好個大學啊，出嚟揾份好嘅工啊 ，especially 係揾一啲可能穩穩定定嘅，可能政府啊、bank 啊呢啲等啦。但係而家唔係喎，好多同學就係可能唔好話大學啦，15、16歲啊已經可能，我要做創業嘅。頭先我就講 sexy 嘅我要做下一個係啦，好威，我要上 Forbes magazine。同埋我哋嗰個年代，邊啲人知道咩乜30 under 30啊嗰啲㗎？係嘛？而家個個都話，我18歲已經諗緊30 under 30，我就要其中一個啦。咁呢個係 mindset 咯。咁但係有好有唔好啦。唔好就係好多而家年輕人就覺得自己太聰明啦，同埋佢哋點解唔選擇打工呢條路？就係佢會覺得，喂，老闆耽誤緊我嘅時間啊，我都叻過佢，點解我要賣我嘅人生未來嗰30年為你去搏命咧？點解我唔投放喺我自己嗰度啊？咁而家所有人都要有 work-life balance 啊等等，即係而家呢啲意識係後生嗰代係強咗啦，唔係咁容易做一個好似而家個 term 社畜咯。係啊，同埋而家咧，我覺得創業咧嗰個意義咧層次係深咗嘅。以前創業咧做生意咯，我叫第一門首要就係咩咧？梗係要賺錢先啦。但係而家可能咧有啲創業家或者學生，佢哋未必係諗呢樣嘢先嘅。佢真係諗下點樣對個社會帶嚟貢獻啦。又或者我哋而家講可能一個品牌嘅故事啦。呢啲對佢嚟講可能係比賺錢咧係更行先第一步喎。呢個嘢係時代唔同嘅改變，同埋而家大家對商業社會同埋商業模式成熟咗。頭先你提到啦，第一個就係好多人都知道成功嘅公司係靠咩咧？一個好嘅品牌，咁至夠長遠嘅。其實你攞全球最大嗰啲公司嚟計啊，其實佢最值錢個 asset 係咩啊？係佢個品牌咯，即係佢即刻賣盤，其實係佢品牌最值錢嘅。呢個第一啦，大家知道。第二頭先概念唔同咗啦，特別以前我都係打工嗰時都有好多老闆同我講：喂 Ken， 你知唔知我做生意個目標係咩啊？就係賺錢咯。咁但係而家好多成功嘅故事啊，特別喺西方好多大型嘅企業就話俾你聽，其實唔係咯。你個 mindset 係 focus 喺邊咧？就係做好你個 product，我哋嘅 product focus 啦，或者你嘅 consumer 啦。Either one， 你只要做得好好，令到一樣嘢係全世界最好嘅話，啲人就會嚟，錢就會嚟，係啦。咁嗰個 formula 有少少改變咗咯，係啦。
阿 Ken 頭先咧都聽你講咧 scalability 呢樣嘢咧係好重要嘅，即係點樣可以將一個項目咧可以快速去到世界唔同嘅地方。咁我想問一問咧，即係譬如香港作為一個國際大都會啦，無論我哋出海去其他地方，或者我哋而家有個大灣區，咁會唔會都即係對於而家嘅創業都有個協同效應嘅幫助嘅咧？哦，一定。我諗而家香港係一個你處於一個好，我覺得係好興奮嘅時代啊！嗱，雖然好多時啲人就話：哇，我哋唔好似以前80、90年代咁樣，相對咁容易啊，淨係幫人做一個 gateway 啊，啲人入內地啊，我哋幫佢出去。反而我覺得唔係咯，反而我哋而家係變上一個成熟咗，特別我哋嘅優點係乜嘢啊？幾樣嘢啦，一我哋係國際金融啊 ，global financial hub 啊，我哋有一個好完善嘅 law 嘅 system 係嘛？特別而家我哋好興啲乜嘢？啲 IP 啊、知識產權啊，咁呢方面我哋好強嘅，同埋同世界各地大嘅品牌去接軌去合作咧，呢啲我哋相當之有經驗嘅。咁呢個已經可以提供好快速嘅 scalability 㗎啦。咁我哋而家應該香港去做啲咩咧？就係我哋強嘅地方繼續強，係啦。咁利用人哋其他強嘅嘢去配合我哋。例如頭先我講大灣區嘅，咁嗰大灣區係一個好龐大嘅，亦都好成熟嘅供應鏈，係啦。即係如果你譬如做某一個行業啊，或者一啲新興嘅，或者一啲高科技嘅嘢，哇！你都唔知點樣開始。其實成個 ecosystem 大灣區都可能幫你揾到㗎咯，亦都相對又快啦，又便宜啦，等等。咁亦都大灣區呢個係一個好龐大嘅市場，8至9千萬人口。咁亦可以頭先我咪講 sandbox 嘅，係一個好嘅 sandbox。哇！咁當你利用到呢啲嘢啦，咁我哋可以再幫佢去再同全世界接軌。咁呢樣嘢咪已經係事半功倍，係啦。你啱啱講到咧，即係要運用自己強嘅地方啦。我諗而家嘅學生、大學生強嘅地方，一定係講緊科技嘅知識啦，又或者係講啲技術上嘅運用啦。但係相對咧，有啲可能經驗不足嘅喎。相對係邊咧？譬如人物關係，可能係唔夠資源嘅喎。我哋做生意嘅時候咧，譬如好多時候我哋都要講係跨界別咁做啊嘛。即係我作為一個商科嘅學生，可能商業嘅理論運作上我 OK 嘅。咁但係我又未必真係有產品出嚟嘅喎，你點樣可以幫到啲學生可以跨界別咁建立到佢哋嘅生意咧？嗱，首先我自己本身喺大學教緊啦，其中一科咧就係入門嘅創業啦。咁呢啲係提供俾所有唔同學科嘅同學都可以嚟讀嘅。咁呢個好平台啦。第二，而家我就係灌輸俾好多年輕人，就係我哋而家社會上要解決嘅問題啊，即係一個 business problem 啊。通常唔係一個單學科可以解決嘅，因為而家好複雜㗎啦嘛。好，譬如我淨係話啦，而家每個行業都加個 tech 喺後邊嘅 ，health tech、ag tech、fintech 如此類推啦。咁所以如果我自己本身 investor 啦，咁我而家睇啲 founder 咧，如果你淨係同我講話，喂，我係一個專業某 specialist 某一個範疇咧，反而我覺得唔值錢。我而家係好希望揾一啲係有 hybrid skills 嘅，即係可能你律師你都識 data analyst，或者識 social media。等等，咁點解咧？頭先我咪講，你而家 business problem 係好複雜嘅，要跨學科、跨部門，甚至乎我哋成日都講 stakeholders 啊，淨係講 fintech 為例啊，你上至政府 regulators、銀行、客戶，喂，個個都講緊唔同嘅 language 嘅喎，同埋你又要同一啲 technology 嘅人溝通，咁而家最值錢嘅地方就係你點去 connect 唔同嘅 language、唔同嘅 skill sets 一齊。咁嗰啲字係未來嘅方向啦。阿 Ken 你講到咧，每個學科而家都加咗個 tech 喺後面啊，係啦，但其實更加 specific 咧，都會加埋 AI 呢個字落去。咁你覺得即係我哋而家進入咗一個 AI 嘅大時代啦。咁對於創業者嚟講，係究竟係一個好事啊，定係其實都會衍生出即係好多唔同嘅困難或者問題嘅咧？嗱，好多人成日都講嘛，如果你本身係一個懶嘅人咧，其實 AI 唔好幫到你嘅，因為你交咗你個腦俾佢啦嘛。咁我諗而家 AI 年代最重要嘅地方就係咩咧？或者幾樣取替唔到啦，就係要決策能力 ，make decision 啊！我成日都同啲同學講就係大家譬如男仔咧好中意睇《三國》噶嘛，其實袁紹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啦。其實佢官渡之戰啊，佢好多 AI 度嘅喎，好多好叻嘅軍師俾咗好多好嘅意見佢嘅喎。咁但係 at the end of the day，等我哋一樣啊，而家好多 AI tools 噶嘛，係你做嗰個 judgment 噶嘛。咁但係大家都知道歷史嘅故事啦，就係佢輸咗場仗，係啦。咁所以你 AI 勁，或者好多資訊俾你冇用嘅，你要識得 make 個 judgment 同 make 個 decision，係啦。咁就算有啲比較 soft 啲，譬如審美眼光，亦都係啊。佢話俾你聽啊呢樣靚，咁但係係咪真係靚咧？
啊，你都要有呢個 judgment 㗎嘛。咁所以而家可唔可以咁講咧？喺一個 AI 嘅年代啦，去學呢個做生意啦、創業啦，其實頭先都講啦，有一個 judgment 好緊要啦。另外一樣就係要識問 AI 問題咧。你唔好叫佢俾個答案你，即係你唔好問佢邊隻股票聽日升啊。但係你要問佢係咩咧？呢隻股票究竟而家問佢係話呢個行業啦，面對嗰啲咩環境啊？有咩競爭對手啊？係咪應該要識問多啲問題先可以幫到你創業成功咧？冇錯嗱，如果你簡單啲，你想佢代替你個腦啊嘛，咁首先佢要知道你個腦係諗緊啲乜嘢，你嘅思維係乜嘢，你想達到啲乜噶嘛？咁你點樣可以去 communicate convey 啲嘢俾佢咧？咁所以其實都衍生到另外一個 skills， 大家要學嘅就係要識吹水咯，識講嘢咯，係啦。因為頭先我咪講話啲高科技啊、AI 啊或者 FinTech 啊，你要同好多唔同人去溝通嘅。咁大部分一聽呢啲嘢都係覺得哇唔識喎，新嘅喎，咩嚟㗎？咁如果你唔識得去唔同嘅人去講翻一個啱嘅 language 嘅咧，咁你呢樣嘢又係唔會發生到嘅。咁所以其實講嘢嘅能力，其實我覺得至係緊要咯，包括你同 AI 點樣講嘢。係啦，因為做生意咧，始終都重要咧，面對好多唔同人啦、唔同關係啦。AI 可以幫到你好多手去做一個分析，佢俾好多唔同嘅資料你，但係跟住你要去做一個 presentation， 做一個 pitching， 都係要靠自己面對公眾，面對你嘅投資者。同意。咁啊，今日 thank you，唔該阿 Ken 同我哋一齊傾偈 ，thank you。Thank you。